大家嚟咗瘋狗視頻啊！咁今日我哋要做咩呢？冇錯，我哋就係要送錢俾有緣人啦，就揾到一個人之後俾1000歐幣佢嘅。咁玩下有緣人先啦，當然好多人啊呢個隻。呢個好似唔得喎，好似揾唔到喎，睇下先。咦？呢度咁多人，有咩搞啊？冇嘢搞，調下視覺先。前面好似幾熱鬧下喎，睇下先，好似揾到啊！唔該俾我一啲歐幣，我喺 Boss Food 嗰度買龍。呢隻嘅我真係有玩過，真係好燒錢。呢個人呢？但佢退出咗啦，唔鬼見咗。你好似揾到啊，應該係呢個啊 ，OK， 真係呢個 ，OK。多謝睇下佢有冇1000個選擇先，有。呢個時候就睇下俾唔俾到錢啦，睇住先。發生錯誤。OK， 俾到錢啦。OK， 成功俾錢，睇下佢哋咩反應先。應該就係呢個人俾到錢，應該就係呢個人收到錢啦。咁激動，而家接放核彈。哇，暴動喺度。如果咁多住，即刻逃離先。OK， 今日到此為止啊！睇下之後有冇有緣人可以遇到我啊！OK， 訂閱瘋狗視頻，拜拜。